喺度南岸嘅港口嗰度，我哋咧準備咧搭船過去吉淡島度。咁樣咧，今日同我哋同行嘅咧就有阿 Florence 啦，同埋阿 Suki 啦。喺邊度叫嘅？喺呢度叫啊？關丹人啊！我哋關丹人嚟嘅，關丹嚟吉隆坡讀書。我們神廟有雞蛋就有神廟了。就係有嗰個燈就係有跟神廟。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早晨啊，大家！而家咧，我哋係喺邊咧？我哋位處於咧喺呢個巴生嘅南岸，即係 South Port 喺度南岸嘅港口嗰度。我哋咧準備咧搭船過去吉淡島度玩我哋咧一日之旅嘅。咁咧頭先咧就問咗阿船家啦。咁佢個船飛咧係有9點半啦，跟住咧10點半，跟住咧11點半，跟住如果回程嘅時候咧有1點幾，咁同埋有4點幾嘅。但係其實咧呢一度咧係有幾個唔同嘅船公司啦。咁到時咧你就可以選擇翻自己啱嘅時間去搭翻回程嘅船翻嚟呢一個巴生港㗎。喺我哋後面咧，你會見到一隻好大嘅蟹。咁咧，因為我哋咧就要起程咧去呢一個螃蟹島，即係等於吉淡島啦。咁樣咧，今日同我哋同行嘅咧就有阿 Florence 啦，同埋阿 Suki 啦，同埋阿莫生同我哋一齊嘅。阿莫生，你有冇去過吉淡島？冇啊，你咁耐都冇去過啊？冇啊，就係因為有時啲越近嘅地方咧，你反而你覺得多，你唔想去啲先。哦，係啊，即係阿 Florence 同阿 Suki 咧，我哋識一段時間嘅。冇錯。咁咧一直冇上過鏡啦。咁今日咧就戥佢一齊去行下。師媽，你知唔知原來咧阿 Florence 咧係巴生人嚟嘅？係喎，10幾年喎喺巴生住咗，但係都冇去吉淡島嘅。點解咧？點解阿 Florence 你咁耐都唔會去吉淡島咧？未去過啊，諗住又冇廁所啦，又要踩單車咁樣樣啊。但係而家咧，好似因為我前幾年有去過一次，其實都已經係嗰啲茶餐室啊，已經好好噶咯喎，已經。所以我哋今日咧就香港人帶馬來西亞人去吉淡島啦。Suki，你有冇去過吉淡島？有啊，好耐以前啦，係應該由89年到。 89年，因為點解我知？因為咧通常咧啲拍拖我拍拖嗰時去過。行啊咁樣咧，同朋友一齊嚟。你哋會一齊嚟啊？即係嗰啲青春歲月嘅時候就會去吉淡島啦。喺呢度上船，咁其實個船飛咧係大概10到17溝嘅。如果你17溝就來回咯，如果咧你係去程咧就10溝嘅。就係咧10溝咧成人價錢，單程咧就係10溝。如果你來回咧就17溝嘅。師媽而家開緊船，開船，而且都好定嘅喎。咁咧我哋啲嘈啦，啲 V V V 嗰啲。但係咧我哋就搭30分鐘就可以去到吉淡島㗎啦。其實咧你有時花少少時間搭下船咧，你已經可以去另外一個世外桃源嘅地方㗎啦。度有好多個船嘅，咁有啲係大啲，有啲細啲啦。因為星期6日咧，其實都幾多人去吉淡島啊，所以我哋專登就唔好揀星期6日，我哋咪逼啦。所以我哋 weekday 過去玩咧，就冇咁多人啦。以為到咗，原來未到㗎。原來咧係其中一個站啊！你見唔見有啲小學生上船啊？係咯。佢呢啲咧係靠咧呢啲咁啲船仔車佢哋放學翻學。到45分鐘船終於嚟到啦。好啊，姐。而家咧45分鐘咧就嚟到吉淡島啦。我哋係直入去咧，你會見到咧好多咧海鮮酒家，因為其實咧吉淡島咧係出名係一個漁村嚟嘅，所以變咗佢哋好多時咧喺附近咧都有養魚啊、打魚啊，以漁業為主嘅。點啊？拍晒啊！係啊，咁多學生嘅，係可能係嚟旅行嘅。其實有咩景點睇嘅先嘛？係啦，呢個景點咧就係其實咧呢度咧係漁村啊，咁所以咧你一入到嚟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好多海鮮酒家啊、茶室啊咁樣嘅，所以呢一條直路入去咧
其實你應該咧就會經過廟啊咁樣噶啦。其實呢一度咧係大部分住咗啲咧福建人啊同埋潮州人嘅，都係以打魚為生嘅。哦，條路咁細，其實點樣踩摩托咧咁多？條路咁窄嘅啫喎，係咯。我見成日喺度咇咇咇喎。嗱，有嚟過嘅，咁咧喺吉擔島上高咧就好興咧食呢一個炸雪糕嘅。頭先我經過幾檔咧，但佢未開，一定要試下佢哋炸雪糕。我記得上次嚟我哋食過呢間餐室，金河係。嗱，經過幾間茶室，咁啊我時間入一間啦，國香啦。我入去睇下你。行啦。黑糖碰糕喎，呢啲特產嚟㗎。喺依家有得食㗎？嚟嘅，呢啲係食定係手信嚟㗎？手信嚟嘅。哦。一樣一個咯，炒飯一個炒麵，嗰條麵。呢個係炒粿條。係。好。國香茶餐室。係啊。其實間間都差唔多樣㗎。就係啦，幾間茶餐室都喺同一條街嗰度。冇錯。個樣都好濃厚呢個。係喎，好濃烈喎。我試下先。參嚟㗎。啊，參嚟㗎呢個。哇！但係佢咖啡味好重啊，所以你哋見到佢深黑色。冇錯，我哋嚟到呢度咧就係樣樣食少少，樣樣食少少。如果唔係咧就係食唔到咁多㗎啦。係，通常係得我冇得食嘅啫。係啊，你唔使理我。係。點啊？即刻炒可以嘛？可以。佢有少少辣辣地。咁啊，老闆就話：我呢度係淨係炒粿炒粿條同埋炒飯嘅啫。咁所以咧，拿手兩樣咧，佢一定唔會失水準嘅。粉糕喺邊度叫嘅？麵粉糕嚟嘅，冇咗。得。哦，喺邊度叫嘅？喺呢度叫啊！我側邊嗰度，我隔離嘅，我隔離可以叫過嚟食嘅。咁好嘅。啊，炒飯嚟啦，好大碟炒飯。其實咁早咧，吉擔島興食炒飯㗎喂。我中意食炒飯多啲，因為咧個炒粿條咧太辣咗。頭先你聽唔聽到隔離講潮州話？係啊，咁你所以知道咧呢一度咧呢一區咧係潮州人係非常之多嘅。其實咧我哋咧點解會識 Florence 咧？喺一個咧宴會入邊咧識得佢嘅。咁啊 Florence 點解你會喺巴生10幾年第一次嚟咧？啊，我響巴生咧，其實係因為第一份工啦，咁係做建築嘅，即係賣屋啊、賣 township 嘅，所以我一入行第一份工咧就係賣屋噶啦。哦，所以我其實響呢個房地產呢個行業係一直後生嗰陣時做到而家。唔想講好多年，因為咧我仲想後生啲。咁其實咧，當其時宴會上高咧，我就見到 Suki 咧同我 Florence 咧夾住一齊嘅。咁啊，Suki 你係做咩嘅咧？之前我是在讀書，我在讀大學，然後我就認識了 Florence，因為我之前有去打工在派派，然後我就認識，然後 Florence 就給我 offer，就幫他做這個簽證公司。哦，你同阿 Florence 做好多年啊？冇啦，你睇佢樣咁後生，佢做好多年啦，大佬。係咁嘅，20幾歲啫，係咪啫？係啦，咁樣係。你係讀咩出身嘅？我係讀 accounting finance。咁有冇做過 accounting finance？我都係讀 accounting finance。我做過，因為之前我的父母就講哇 accounting finance 可以找到吃啊，然後我就這樣子讀了。哦。可是讀完過後我是沒有後悔，不是我就是出來沒有做到 accounting finance，我是沒有後悔。我係關丹人啊！哦，你關丹人嚟嘅，關丹嚟吉隆坡讀書。哦，你吉隆坡讀書嘅，哦，咁你嚟咗幾多年啊？吉隆坡？都有10年左右。哇，10年咁耐㗎啦！哇，你又咧爆咗人哋嘅私隱啊！係啊，知道人哋即係話佢畢咗業咧。冇嘢啦，都係20零30歲啫，係咁上下。咁你馬拉文咪好勁咯？差唔多，以前好勁啊，而家 OK 咯，少講咗嘛。少講咗，係啊。乜關丹係講馬拉文嘅嘛？因為關丹係東海岸。以前我喺關丹我都冇喺關丹讀書嘅，我13歲就出嚟讀書咗。係。咁點解你馬拉文咁勁咧？以前親馬拉人多。哦。
即係同佢哋傾開嘅，即係傾埋嘅時候就係學到佢哋嘅語音，因為有好多時話講，就算華人講馬來文都係佢哋有啲唔明噶嘛。哦，係啊，我係明啊。明嘅，同佢講，哎呀，總之我哋揾佢教馬來文啦。阿莫生幫下佢落 order。應該唔係本地人嚟㗎，我睇過呢啲，應該遊客嚟。嚟馬來西亞旅遊啦，係啊。跟住佢頭先同我講想有冇 menu， 嗰個阿姐都唔知佢講咩。係。以我所知咧 ，Florence 咧好中意食嘢嘅喎，成日咧就係咧去周圍咧馬來西亞咧就揾好嘢食係咪？係啊，其實以前咧，我呢度巴生開始嗰陣時咧，45 kilo 啫，但係而家咧已經係唔好講啦。所以呢度太多美食咗吉達島咧其實都係出名啲海鮮嘅，同埋咧佢係有好多餸菜咧，就算茶餐室咧都係揾隻蟹啊，炒隻蟹俾你食㗎咁樣嘅。不過落 order 係咪？佢呢度咧你就可以咧睇得到咧馬來西亞人咧幾有友善啊！即係知道你需要幫忙嘅時候咧，阿莫生咧淨係幫佢咧落人肉 menu 幫佢落下 order。你一陣同佢了解下你食唔食辣㗎？如果你食辣就要食咩？佢要每一隻嘢介紹嗰啲好好食。發覺咧，阿 Suki 可能後生㗎，所以咧有好多地方咧，阿莫生同埋阿 Florence 都冇去咧，佢有去過。有啊，由呢度第二次嚟嘛。係第二次嚟咗啦，嗱，跟住天空之鏡佢又有去過，可能咧即係後生嗰啲咧，因為青春少艾上一年又去過咗。係嘛？我好早起身就買嗰個。天空之鏡嗰度，你有冇拍嗰啲跳嗰啲啊？有啊，一定要拍啊！快啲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哦，佢呢度劏緊啊！哦，呢度食海鮮好出名嘅。好大條啊，真係。係啊。我諗佢要喺出邊打撈翻嚟喎。是嗎？係啦。呢個係咩嚟嘅？呢度咧就係咧吉淡島出名嘅彩虹橋啦。得啦，我哋喺後邊呢一度啦。我見唔到佢彩虹嘅點解？你會見到咧，佢欄杆上高咧係有7隻顏色嘅，嗱有藍色、黃色、紅色，跟住咧再過少少咧都仲有啲顏色嘅，所以咧就係7種顏色嘅彩虹橋，就係呢一條啦。哪吒，好似拜緊神咁樣喂。係喎，我見到喎，好似哪吒咁樣。你好，你搞咩？你搬磚啊？使幫你？啊，幫手啊！呢度係菩提門。哦，係搬世音嘅。呢邊就喺度做緊移神嘅儀式，移去呢個廟度，因為佢做維修啊，係。所以佢要將呢一個主神殿嘅神咧，都要搬過嚟呢一邊移神係嘛？唔係咩嚟嘅？我哋移過嚟啊？差唔多。呢間廟係維修啊，管理啊，我主席啊，唔識講。你揾邊個？呢個係我老爺。主席。佢叫晒成村人出嚟喂。今日佢有啲緊張。係嘅。主席。呢個主席啊？主席你好。講華語。不會，可以了。講華語都可以，講華語都可以。這些廟就是講從幾年100多年了，130多年有了，就是最久的我們神廟，有祭壇就有神廟了。就係嗰個燈仔有跟神廟。哦，所以你咁你搬啲磚嚟做乜嘢？搬呢啲磚我今天我們裝修啊，裝修，裝修啊，通通已經做了，放在這邊咯，然後再裝修過多一次了。大家一下，如果有錢出錢，有力就出力，沒有力的就在這邊了。沒有錢的在這邊。做工，沒有錢做工。廟的總務，我是總務啊，30多年了啦。總務啊，做總務啊。總務，呢個老嘢就係出嚟冇晒力咗啦，呢個老嘢。有錢出錢，有力出力啦。有力都出嚟，有錢都出錢。哦，多謝啦。喂，你講到阿 Suki 佢樣嗰啲似咁樣咧，好似啲鄺美雲嗰啲咁嘅 feel 咧。就係咯。知邊個鄺美雲？佢可能唔知自己都。好似喎。係。呢啲係佢哋嗰啲住屋，有啲做咗民宿啊，佢哋嘅改咗做係嘛？係喎。佢有啲咧係好似咧，我哋上次嚟嘅時候咧，租一間民宿咁樣啦，住1晚嗰啲啦。而家咧其實呢度係好多都做咗呢啲咁嘅旅社，俾人哋住1晚，咁喺吉淡島度玩1日1夜咁樣咯。有知道咩叫百家皮啊？點樣用？你唔知咩叫百家皮啊？點樣用？
佢將啲布碎啊，哦，即係咧，即係唔以前要抄埋一齊係以前點解要叫百家咧？因為可能咧，譬如話我屋企啊得幾塊布，你屋企係幾塊布，咁一人一齊攞出嚟，跟住就做成一張被，咁就係百家被咯。哦，佢冇窮過咗，佢唔知係喎係喎，呢個係攞嚟冚被㗎嘛。係啦係啦。其實咧，你頭先咪話咯，最唔好就係你下低呢度，你見到條罅入邊咧，見到啲垃圾啊嘛。其實佢哋係迫於無奈㗎，因為咧呢一度成日都會有潮漲潮退，而且潮漲得幾高下。咁變咗咧，佢呢度其實嗰啲垃圾咧係因為潮漲嘅時候咧，佢衝咗埋嚟，但係就衝唔翻出去，所以變咗咧，你會見到點解有咁大條罅嘅高度喺度咧？就係咁解啦。好似呢條咁咯。係啦。Boris 啊，我想問下點解你咧無啦啦係由地產界會跳咗去做移居嘅嘢嘅咧？係以前咧我就有識到一個香港朋友啦，咁佢屋企咧就俾我處理嘅，咁我都幫開佢咧都係好多年10幾年。咁後尾有一期嗰陣時咧，佢就同我講：而家都好多香港人想過嚟馬來西亞啦，咁不如你過嚟我公司，咁我哋就推介下馬來西亞嘅樓盤俾佢哋。咁我哋就推介嗰陣時咧，就發覺啲客咧其實你哋都有concern 一個問題嘅，就係點樣可以住喺馬來西亞長期啦。咁搞啲咩簽證會適合啲咧？所以就有嗰陣時我哋就開始接觸同埋去提供呢個服務俾我哋嘅香港朋友。變咗就其實都啱嘅，因為佢哋買咗層樓，咁佢梗係諗住喺呢一度有冇得落腳嘅時候啦。尤其是可能喺呢一個17、18年啦，咁其實香港人都好多咧係會講諗下馬來西亞究竟係咪一個適宜移居嘅地方咧？咁樣都會 search 呢啲咁資料嘅，所以嗰陣時你哋都係好生意啦，係嘛？係嗰陣時係比較忙啲啦，差唔多個個星期或者係一個月都會飛香港一次嘅。咁如果你講跑呢啲政府部門啊，或者係第二階段簽證呢啲嘢咧，反而 Suki 就比較熟絡啲啦。我都有問阿 Suki，我話其實你哋搞移居，因為我見到咧，你除咗唔係話講淨係單做 M&Touch，你譬如話你有working visa 啊，或者係有其他 visa 去幫人哋提供，因為你會 consult，即係你會睇下嗰個人有咩需要，因為其實唔係個個人都需要話 M&Touch，可能佢需要 working visa 多啲係嘛？係啊，所以你會同佢了解咗之後，你先會同佢哋分析佢應該係選擇申請乜嘢。係啊，我哋會問嗰個客仔佢係咩 purpose 過嚟咯，跟住我哋recommend 佢邊一個咯。即係有啲可能係短期需要嘅，即係佢想要嘗試下住喺呢度，唔知自己適唔適合啦。咁要住1-2年嘅，咁我哋就幫佢辦1-2年嘅簽證啦。咁如果即係真係打算真係移民㗎啦，或者過嚟退休嘅，咁就做啲長期嘅 planning 咧。所以我哋就推介佢幾種唔同嘅長期簽證。呢一樣嘢咧提醒咗一樣嘢，因為咧近排咧都有 fans 咧就問我，就話佢唔理咩簽證。佢個目的佢最緊要快，因為咧佢有2個女咧就喺呢一度攞學生簽證喺度讀書，咁佢話要有人照顧㗎嘛，咁佢而家喺度諗緊究竟攞乜嘢簽證可以最快直接就嚟到馬來西亞咧咁樣。咁最快嘅話，我哋有2個咯，一個係 working visa，仲有一個係 PVIP 咯。我19年嗰時我哋係好旺啊，後尾2020年停晒㗎嘛。咁你哋做呢一行咧，咁你 Covid 嗰段時間同埋你就轉政府又停，你哋嗰輪搞咩咁？你哋係咯。好慘㗎喎！嗰輪你搞咩咧？嗰輪咧第1年嗰陣時，我哋係好開心嘅，因為好忙嘛早期，咁有得唞啦。咁第1年嗰陣時放假有糧出咁咯喎，就係放假冇糧出都冇 feel， 因為好開心啦，有得唞。咁第2年開始咧就腳震啦。咁我維持咗幾耐啊？咁嘅情況都係2年啫嘛。但係嗰時 Suki 已經做咗呢樣嘢未㗎？做咗。不過我自己都有做 Airbnb 啦，以前。你做 Airbnb 即係咩？你自己將你自己嗰個雜物業跟住租俾人啊？唔係，有按咗俾我 unit 嘛，跟住我租出去咯。做 Airbnb，但係嗰陣時咁好彩都有幾個都係住1個月咁樣可以 survive到少少啦。但係嗰陣時有人嚟咩？係咯，仲嚟到咩？佢哋已經喺呢度打 golf 嗰啲啊。你識嗰啲都係打歌符嗰啲人嚟㗎，你識嗰啲都係。嗰陣時都係有糧出嘛，係咪？啱，老細有糧出糧，老細冇糧出，但係佢有糧出。咁你好喎，真係係咯。老闆好。全部都係電車喎，而家。唔使出嚟咗而家。係咯，幾好啊！而且佢冇聲㗎，其實好快脆下嘅。因為之前就話踩單車咧，如果你平衡唔好咧，就咁跌落個水去㗎啦。所以嗰陣時我就唔敢嚟啊。但係你見唔見到依家踩電車啲人都係肥肥嘅，因為踩電車係減唔到肥嘅。係。
呢間吉擔島嘅中學啊？係啊，國民中學。原來吉擔島上高都有中學嘅喎，真係估唔到。我哋3間小學一間中學啊？哦，佢咁多地方咩？原來。不過頭先你喺我哋坐船嚟嘅時候咧，佢有幾個地方，佢就成個島入邊咧，佢有幾個村嘅。咁佢哋就逼急咗一啲村嘅細路哥，跟住就嚟呢個島度上學。頭先同我哋一齊上船嗰個。係，佢哋翻學啦。我呢間就係華聯小學啊。係啊，華文小學就喺呢一度啦，前邊咧就係中學，跟住對面咧就有一啲會館喎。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其實華人嘅文化咧喺吉擔島嚟講咧，都算係好多。嘢好介紹嘅，咁佢話呢度咧就好多嘅，但係要小心咧，因為呢度啲單車咧跑得好快，點解咧？因為冇警察捉嘅呢度，有冇紅青燈？跑得幾快啊！但我估唔到呢度入邊都有咩 band 嘅喎。哦，係喎，係喎，呢度啲人打卡地方啊，有錢啊嘛！5條橋新村。東街區啊。係啊，呢度東街區。佢哋呢度正話，我哋船唔係停第一個地方嘅，嗰個係5條港，所以呢度咧就係吉擔島，所以係有2個區嘅。其實呢2個村咧，佢哋嘅文化同埋啲人都有少少唔同。咁啊，係。即係呢個其實係將個碼頭落船嗰位嚟㗎。係第一個。哦。嗱呢度咧都係仲係一啲好原始、冇乜維修嘅即係木板路。木板路佢冇維修咧，咁變咗你只可以人行咯，你車就過唔到啦。站嚟睇下冇嘢講先啦。阿 Suki 落嚟，Suki 試先啦，Suki 冇嘢咁我哋夠唔夠啊？冇嘢㗎啦，唔會跌嘅。冇事冇事，好玩啊！係啦。真係好玩。係啊，你過嚟啊！OK 啊，師媽可以過去，我唔敢啊。應該冇嘢㗎啦，係咪？不過搖下搖下嘅，講真都。唔係，佢有釘死嘅，但係就多窿啲咯。我唔敢再行咩？多之前，Astro 之前就係呢隻啦。啲衛星電視。衛星電視其實係開始係喺東馬嗰度嘅。東馬嗰邊咧就比較流行。犀利喎！佢自己獨立有個衛星電視。呢個好得閒㗎，呢個應該喺屋企睇電視喺屋企。到咗啦，到咗啦。啊！我哋係到咗咧呢個賣蝦餅好出名嘅地方。哇！犀利啊！好有 skill 啊！我白生啊！哦，去白生。哦。哦，買佢嘅炸蝦餅添。有冇另一間啊？街場有嗎？哦，平常沒有，平常沒有。平常沒有。現在是今天星期幾？星期四。沒有人炸，沒有人炸，晚上就有人炸，白天就沒有人炸啊。星期六、星期日就有人炸。即係6日先多人嚟係嘛？所以佢先有開，先至有啦。晚上就有人炸，晚上在城市公園那邊晚上就有人炸。估唔到竟然有百花蛇舌草嘅涼水飲，但係佢係透明嘅喎，好似水咁嘅顏色喎，你試下。但係佢係涼水嚟嘅喎。我諗係咩飲茶？我想知道係咩味啊？係咩味啊？好似有氣嘅，有氣嘅礦泉水。係喎，冇味嘅喎，有氣嘅礦泉水嚟嘅喎。阿 Florence，依家咧 MM2H 都已經停咗落嚟啊嘛，一段時間啊嘛。咁啲人如果真係想過嚟，佢哋點樣做咧？佢哋好多係點樣選擇嘅咧？其實 MM2H 係一個比較出名嘅一個簽證，但係其實咧係有好多其他唔同嘅簽證嘅。咁如果你講一個比較新嘅簽證咧，就叫做 PVIP 啦，即係或者有啲人翻譯為VIP 簽證啦，或者係高級簽證。咩黃金簽證係嘛？都有人咁叫，或者再叫老土啲啦，富貴簽證。係。咁其實係唔同嘅名，但係佢嗰個簽證咧就係呢個移民局佢模仿第二家園，咁佢就設計出嚟嘅。So 同第二家園早期嘅第二家園都好類似嘅，即係佢要求你買100萬啦，跟住你就可以喺馬來西亞又可以做工，又可以讀書，又可以做生意嘅。哦，咁啊變咗其實同而家 MM2H 嗰啲咧就有分別啦，因為佢呢個係可以做生意啊嘛。係啱。係啊，咁但係呢個費用係咪貴啲啊？呢個費用係貴啲，所以你比較少聽到人哋去推介啦。咁第一個原因就比較少人做 ，OK。咁第二係比較新嘅嘢，因為係2023年先開始嘅。咁第三咧就係佢嘅費用就貴啲，但係咧你維得起嚟啦，每年都係1萬蚊、10000蚊嘅簽證，但係你一次過攞20年嘅簽證，所以你就一次過俾20年費用咯。但我聽你講都係有人申請過，雖然你話貴啲嘅啫喎，係咪？係我哋個認知，我哋覺得貴，但係對於外國人嚟講咧，咁就我講翻個古仔俾你聽啦。
即係舊年12月嗰陣時咧，就有個客，佢就一家大細7口嘅，即係佢有小朋友啦，同埋佢帶佢自己嘅爹哋媽咪過嚟。咁跟住咧，佢就一家7口，佢問我關於第二家園，咁我就講第二家園而家未開放喎，但係我哋有 PVIP 啦，但係我計翻條數，咁就差唔多成100萬㗎啦，佢要申請。咁我就同佢講或者你再等等第二家園啦。反而我俾個客鬧翻，佢問我你轉係美金啦幾多錢？美金先幾多錢？咁我就不如申請呢個啦，唔使等啦，因為第二家園我哋又唔知等到幾時啊嘛。咁結果佢上個月過嚟貼簽 ，OK， 佢簽證早年已經批咗㗎啦，係批咗嘅，但係佢等到小朋友讀暑假，所以就7月過嚟就貼簽。等佢問我，而家你第二家園點都未開，因為爹哋係200千啦，咁樣每個 family member 就係10萬蚊馬幣嘅。咁如果10萬蚊就差唔多係2萬蚊美金咯。咁你事實上真係喎，以移民嚟講，嗰2-3萬美金，事實上真係唔係咁貴嘅事。其實我覺得好多人話20年嘅簽證費，係啲人話貴係點解咧？貴呢個形容詞係攞嚟做比較噶嘛。佢哋永遠係比較舊底個 plan 就話貴。其實你從來都冇舊隻 plan，就邊有貴與唔貴咧？佢哋成日攞嚟將最原始嗰隻 MN2H 嗰隻 plan 去做比較啊，總之你高過嗰個咧就叫做貴，低嗰隻就叫做平咯。所以其實佢哋所有貴與平嘅定義其實係咁定出嚟噶咯，我覺得佢哋。但係我哋嗰隻 plan 你要諗翻係2012年到而家係咪冇變動過嘅？即係10幾20年前嘅嗰個價錢係從來冇去變過嗰個政策，因為即係冇咁多人申請啊嘛，不嬲係嘛？咁突然間2017、2018突然間就好多人申請啦，咁佢哋就會覺得誒點解咁多人申請啊？先發覺其實自己20年都冇起過價。同埋咧，頭先咧你話雖然我喺度諗PVIP 好似貴喎，但係後來我喺度諗唔係喎。如果你20年咧你都攞工作簽證咧，其實貴過 PVIP 嘅。係啱。係咯，你計上嚟咧要成30萬馬幣，你先有20年嘅工作簽證喎。如果係工作簽證2年3萬幾啦，你2年啊嘛，2年馬幣係啱。係咯。咁嘅話係咯，30幾萬啱。所以你平均每年嘅工作簽證係萬零蚊，仲要俾稅。係咯。呢個係申請費啫，仲要俾稅咧。咁如果你講你真係長期嘅話，維翻起嚟又有 budget，咁一次過攞呢個PVIP 咯，咁就20年唔使煩，咁都可以續嘅。PVIP 有冇要你買樓啊？唔記得咗。唔需要買樓。其實你唔需要買樓啊！講真啊，我覺得唔需要 minimum stay， 唔需要。我話俾你聽啊，唔需要話講逗留幾多日唔需要。依我嘅估計咧，就算出咗新嘅 MN2H 咧，分分鐘啲人比較完之後咧，要佢買樓咧，最尾佢最後來都分分鐘揀翻個 VVIP， 你信唔信啊？係咯，都唔奇㗎，其實你諗下係咪？同埋你而家你諗下，我覺得啱啱啊，阿 Suki 岌頭喎，點解咁講咧？係啊，有一個客仔啊，佢係一嗰個 MN2H 出嚟咗，佢又比較咯，跟住佢就申請咗 PVIP， 咁而家都批咗啦。批咗添，批咗。因為你諗下啦，師媽，你其實咧，佢哋啲人咧成日就抱住一個希望，就覺得 MM2H 嗰一定會抵過個 PVIP 或者會同以前舊底嗰隻差唔多。咁當佢個科速一爆破咗之後咧，咁佢真係到比較女嘅時候咧，分分鐘你根本佢哋依家所謂貴嘅隻 VVIP 咧，根本原來係本身係最抵嗰隻嚟嘅，根本係會係咁樣。其實可能係你而家你係話講 MN2H 話講話唔俾你做生意啊嘛，咁但係 PVIP 係俾你做生意㗎嘛。係咯係咯。佢嘅客即係後生嘅30幾歲，咁就美國仔，咁。哦，咁邊度溝啲美國仔翻嚟？哦，你擺你自己張相出去啦，跟住引啲客翻嚟咁樣。我見佢電話有擺美金，我哋反轉電話嚟睇下。嘅美國仔俾你㗎？冇啦，有燈嘅。係咁樣。俾你發現咗。係。我想話咁其實講真，我覺得 VVIP 呢個 plan 整體嚟講唔太差㗎喎。其實如果你稍為有少屋企有啲 budget 咧，其實呢個係比較好啲嘅方法。你其實咁樣計落去啊，其實你計翻細條數啊，根本係其實唔貴嗱。好多人冇去咁計，我信唔信？嗱，你頭先係第一個人計你26萬嘛，咁你我當你正常一家3、4口啦，冇7口咁巴閉啦。咁你另外嗰啲就13、13、13啊嘛，係咪啊？咁一家人咁你申請費啲幾錢啊？65萬馬幣。65萬馬幣咯，係咪咁講啊？你65萬馬幣，你有20年簽證啊嘛，係咪？咁你除翻20，即係3萬2。咁你除翻，其實有4個人嘛，仲要除4嘛，係咪？咁即係其實你8125蚊一個人1年嘅簽證，咁要20年，咁
咁唔會係貴咯？你移民嚟嘅喎，講緊幾千蚊一年嘅簽證都貴咩？如果咁就唔好學人移民啦，係咪先咁講啱啊嘛？咁你留翻喺本土啦，係咪先咁講啱啊嘛？揾條數出嚟再除翻落去咧，你先至知道，原來唔係爭咁。不過其實阿 Suki 有講 ，Suki 先話做咩？你就收啲咩？你就自己另額外收啲咩錢？你話你 PVIP 如果係一年係2000。你自己仲要收2000㗎你？唔係，一個係 immigration fee 嚟，哦一個係 tax 嚟嘅。OK 如果係 MM-DASH 一年係500嘛，即係8000幾，再交翻個2000一個人頭。即係你簡單啲講，即係1萬蚊一年一個人啦，係咪？除非你嗰4個人特登一家拆散佢，就每人26萬啫。即係如果一家人嚟講，你點計得呢條數啦？係咪先咁講啱唔啱啊？咁你其實如果你咁計，每人一家4口，你通常啲家庭搬嚟嗰啲一家4口多㗎啦，3、4口㗎啦。咁你計落去，即係其實圍開1萬蚊一年一個人咯。咁個簽證費，咁其實都唔會貴啦。而且佢仲俾你做生意、打工都可以嘅，揾工都可以。呢邊係3代同堂啦。係啦，即係老人家再帶後生，跟住再帶埋個孫過嚟，需要7個人。嗰分鐘仲抵，仲划算喎。係喎。其實越多人越划算喎，因為其實你一隻掕越多越好，你只要掕埋個孫，掕埋幾多個咁一路掕落去，你一隻其實最貴第一隻啊嘛。係啱。你嗰隻除翻開越多掕得多，你個抽嘅越大越着數啦，係咪咁講？係啦咁。咁啊，佢掕到幾多個都可以喺度做嘢喎。佢係咪一定要親屬關係先掕得㗎？妻兒 OK， 即係妻子同埋小朋友啦，同埋佢嘅爹哋媽咪或者係外父外母，如果有4個老人家都可以一次。哇！你最少掕到6、7個啦，咁計落去。外父外母都可以。咁你自己爹哋媽咪、外父外母，自己兩個仔都咪已經6、7個啦咩？已經係。係咯，你最少掕6、7個啦咁樣。我哋仲有個客，佢係有前妻嘅小朋友同埋前妻都係咩？妻子唔係前妻唔計，咁前妻嘅小朋友啦，同埋而家嘅妻子嘅小朋同埋佢嘅小朋友啊，所以佢個都係掕到7、8個。係咯，你其實你掕到7、8個，你除翻開係仲要低過1萬蚊嘅問題。係啱啊！你咁樣越除翻開，其實你係幾千蚊一年㗎啫。即係話要帶得多人嚟啊，越着數。但呢個有冇要擺 deposit 銀行㗎？想問啊？要擺100萬馬幣響銀行。就收息嘅，係收息嘅。咁第2年都係一樣可以攞一半出嚟嘅。如果你有買屋啊、教育小朋友讀書啊，或者係醫療啊，都可以攞錢出嚟。咁即係其實簡單啲講，如果你揸住200、300萬港幣，諗住做移民嘅，咁其實呢一個已經係一個好好選擇啦。咁講真，如果你連我真係唔好話我講嘢衰嘅，真係。如果你得1、200萬都冇嘅，咁你真係冇辦法諗移民㗎嘛。你好艱難喎，1、200萬都冇嘅，你要諗移民又好艱難㗎。嗰啲叫走佬，嗰啲咪叫移民啊，大佬。嗰啲要坐大飛，側邊度坐㗎要，係咯，呢度上岸係呢度上岸嗰啲係，嗰啲仲貴啊，同你講。係。喂 ，VIP 簽證啊 ，Suki 佢要搞幾耐先搞到嘅？VIP 2、3個月就批咗啦。即係由申請俾錢到簽出嚟，落地喺度住。係啊，好快嘅 PVIP。你嘅文件comply 嘅話都。使唔使嗰啲咩良民證嗰啲咁嘅嘢㗎？係啊，就係都要嘅，都要申請嘅。我全部都有人要㗎啦。要。文件同 MM-DASH 差唔多。我想問有冇人試過 VIP 唔批嘅咧？從未試過啦。未試過係咯，佢冇理由馬來西亞政府見到咁大嚿錢話我唔批啊咁樣樣，好少應該。我好少見到佢咁樣咁有骨氣嘅。係呢個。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